哇！我係 Cedric 啊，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翻咧我哋最新推出嘅電子郵件群發功能。咁係乜嘢功能嚟嘅咧？咁其實就係我哋而家後台咧已經有得連接 WhatsApp 㗎啦嘛。咁變咗咧，大家已經可以 send 到 WhatsApp 嘅 promotion message 咧俾啲客人啦去做 promotion 啦。咁其實同一個思路咧，咁其實電郵咧都可以做到相類似嘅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開發咗呢個電郵嘅setting。咁但係咧，呢個 setting 咧有少少門檻嘅。第一啦，商戶咧要有自己嘅 custom domain 先得嘅。咁已經綁定咗 custom domain 啦，同埋咧商戶咧要有自己嘅電郵 custom domain 嘅電郵 setting，即係話咧大家已經係識得用自己嘅 custom domain 去 set 咗一個電郵啦，咁先可以再過嚟咧去做嗰個setting嘅，因為要用大家嘅custom domain 嘅 email 咧去發呢啲 promotion email 出去嘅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去翻後台嗰度咧，電郵呢個位撳翻設定咧，咁其實咧就輸入翻自己嘅 custom domain 啦。咁輸入完之後咧，其實下邊咧會見到一啲 CNAME 嘅。咁點樣做咧？嗱，有兩個情況，一個情況就係你個 custom domain 咧本身係揾我哋 CS 同事咧做咗個綁定，而嗰個綁定咧個 name server 係喺我哋嗰度嘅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就將呢啲 CNAME 咧俾一俾我哋 CS 同事。咁 CS 同事咧就會將佢擺落去你個 domain setting 裏邊，咁就得㗎啦，擺咗之後就得㗎啦。咁如果唔係嘅，咁其實嗰個domain 個 setting 咧本身係name server 係 set 喺我哋自己嗰度嘅，咁只不過嗰陣時綁定store 嘅時候咧，就將可能請我哋 CS 同事就將啲 A 啊 CNAME 啊俾一俾你，咁啊擺落去自己個domain 管理平台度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name server 喺自己度嘅話咧，就將呢啲 CNAME 咧擺翻落去你個 custom domain 嗰個管理平台，咁啊 set 翻落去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 set 完之後咧，其實就連結咗嘅。咁我哋咧可以去翻電子郵件群發呢個位置。咁咧第一時間啦，其實佢會彈出嚟嘅。不過大家如果close 咗嘅話，可以嚟翻呢度編輯寄件信息。咁就係咧可以 set 翻你用邊一個 custom domain 嘅 email 咧去發呢個 promotion email，可能我就CS at 某個 domain 啊，或者係sales at 啊咁樣。咁亦都 set 翻個寄件人嘅名稱啦。咁好啦，set 晒之後咧，咁其實咧同 WhatsApp 有啲似嘅，其實都一樣嘅啫。第一你要有一個list 啦，send 俾邊一啲客人啦，同埋最後啦就係嗰個 message 個內容啦。咁其實咧管理客群名單咧，其實都係去翻我哋呢個顧客分群呢度咧，可以生成嗰個名單嘅。正如我哋之前嘅教學啦，咁其實咧你可以自己 set 翻，譬如我過往90日以上未買過嘢嘅客人，咁佢就會撈翻你嘅會員嗰個 list 出嚟，咁成為一個 list，咁佢咧就可以攞嚟做嗰個promotion 嗰個清單啦咁樣。咁呢度咧其實唔詳細講啦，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個教學影片，咁去了解翻點樣可以 jam 到，其實都係可以有好多玩法嘅。咁啊可能平均個金額可能500蚊以上，咁一啲比較大額嘅客戶，咁可以 jam 一條 list，有啲針對性嘅 email send 俾佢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最緊要係咩咧？最緊要係個內容啦。咁我哋建立群發信息，咁你會見到咧有個名稱啦。咁個名稱咧其實就係你嗰個今次可能 promotion 係中秋節 promotion 咁樣啦。咁你可以打中秋節 promotion 啦。跟住個對象就係頭先我哋講咗自己定咗嗰個 list。譬如咧，我揀翻一個group 啦，咁我哋撳套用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呢度咧有12個會員，就係頭先我哋分群分咗嗰啲會員嚟嘅。跟住我哋其實咧好簡單嘅啫，填翻個主題就係個 title 啦，email 個 title 啦，同埋設計翻個內容。咁個內容咧其實係可以擺啲字啊、圖片啊都可以嘅。咁其實就大家 custom 嘅啫。咁做完之後咧，其實大家咧可以去翻預覽下嗰個 email 啦，跟住撳立即發送咧，咁就會發送出去㗎啦。咁其實呢個功能咧有好多種玩法嘅，除咗 promotion 之外咧，其實仲可以做一啲通知啦。假設可能我中秋節會休息5日唔發貨嘅，咁可能就將翻條 list 出嚟，咁啊通知翻啲客人，咁我會休店喎，咁樣類似咁樣。咁其實用途好多，咁啊商戶可以自己再試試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咁多，如果有唔明嘅話，可以去我哋 CS 嗰度再查詢。多謝大家。